放榜日，我想同大家講一句大逆不道嘅説話：大學係廢嘅，根本唔需要讀。等等，邊個先至有資格講呢一句嘢？拎咗學位嘅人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Avis，歡迎再一次嚟到廢得起系列。好耐都冇講過呢句啦。好，呢條片如果本身你係考得好好而好有方向感嘅話，你已經可以 quit 出去唔睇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好不幸地考得好差，咁你就一定要繼續睇落去，仲要睇到最尾。少少 background 啦，就係當年嘅我呢，就係英文唔合格啦 DSE， 然後呢，就係讀高基礎文憑，再讀高級文憑，最後真係大學畢業嘅。我唔係讀咩名牌大學、名牌學科、好專業嘅學科，但係我確實係行過呢一條路，而亦都將佢行完咗。都好記得就係當年呢，當好多人都知我冇5科合格嘅時候，有啲人都會直接嚟同你講：咁你之後出嚟做嘢啊？咁我就話：唔係，我諗住讀基礎文憑啊。咁啲人就會直接講就話：嚇，乜冇5科合格都有書讀嘅咩？咁依家好明顯同大家講，冇5科合格都可以係有書讀嘅。總括落嚟啦，讀書嘅生涯咧，大概就讀咗5年，係俾人長咗1年，俾人迂迴，俾人曲咗，冇咁順。但係我行到咯，而唔係企咗喺度咩都唔做。接下來就會同大家講5個小方向，或者係5個你依家呢一刻需要知道嘅事，而有助你之後嘅發展嘅。嗰5個標題呢，我係會擺喺 timeline，咁大家有興趣就撳落去睇咯。好，第一樣嘢 DSE 只係一個踏腳石，唔得嘅話，其實你仲有好多路可以行，係好多路可以行。佢呢唔係一個哆啦 A 夢嘅門啊！諗下，如果 DSE 炒咗，咁我仲有基礎文憑、高級文憑、副學士出嚟做嘢 retake 海外升學，或者直接去個 working holiday，又或者其實你可以做學徒，有好多下一站。我係親身經歷過，所以我知道呢條路係存在。好，第二樣嘢就係想同大家講，你嘅興趣唔等同於你嘅專業路向。我記得咧細個或者叫做中學嘅時候，俾人問得最多就係你嘅興趣係乜嘢，你中意乜嘢，你想讀乜嘢，你之後想做乜嘢，係啊，俾人問到最多就係呢類型嘅問題啦。咁但係咧，你要知道一樣嘢，就係你嘅興趣咧，就真係唔等於你嘅事業嘅。興趣咧係拎嚟陶冶性情、滋潤你，或者係令到你可以減壓嘅一啲嘢嚟嘅。但係你嘅專業就係一個工具，可以令到你生存到或者支撐到你嘅一樣嘢啦，叫做兩者係可以重疊嘅。咁但係唔一定你嘅興趣等同於你嘅職業，你嘅專業，你嘅專業又唔一定等同於你嘅興趣。咁例如啦，我好中意幫人影相，好中意剪片拍片，好中意玩 social media， 唔一定要去讀 marketing， 唔一定要去讀 digital marketing，亦都唔一定要做攝影師。例如可能我嘅特點係我好中意同人傾偈，但係我唔一定要做 social worker， 或者唔一定要讀 social worker。分清楚呢一樣嘢呢，你之後條路可能會輕鬆啲。咁比如啦，我覺得 supply chain management， 即係我係讀 supply chain management 㗎嘛，大學係好有趣嘅。咁但係呢，睇翻張成績表咧係好特別嘅，你會發現咧，我多數拎 A 減或者 A 嘅科目咧，全部都係 elective 嚟嘅，即係我嘅選修科咯，即係同本來嘅 major 係完全無關嘅。例如係 leadership and sustainability、emotional 嘅嘢，或者係一啲 drama 嘅嘢，我都有剔過嘅。咁嗰啲就拎 A 啊 A 減。至於我自己本科咧，我係可能涉及到數字或者係 stat 嘅嘢咧，我先有機會拎 A 減或者 A。其他可能一啲文科性嘅 negotiation 啊，或者係一啲可能需要分析，但係偏向某啲一啲唔係數字上面嘅嘢咧，我又會係拎到一個好差嘅成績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就係可能嗰科你會好中意，但係當你涉獵佢嘅時候咧，由 high dip 升到上去都要讀2年，2年裡面咧，你唔係每一科你都中意㗎嘛。咁你要知道就係你就算對個科有興趣，但係唔代表你每一樣嘢都係好有興趣、好中意嘅。第三樣嘢就係，就算你嘅興趣就係你嘅事業，但係都唔會等同於係開心咯。或者就算你係做嘢，即係唔等同於做嘢係一定要開心先至要去做嗰樣嘢咯。因為咧，當你興趣變成咗你嘅工作嘅時候咧，咁你每日可能就要有啲 KPI 啦，每日就可能要跑數，有啲壓力令到你去做嗰件事。咁就一定會有壓力，有壓力嘅時候未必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，但係有壓力先至會有進步，先至會有成長。咁記得一樣嘢啦，就係開心咧係一個人嘅精神狀態，所以佢係一個狀態啦。
而工作咧佢只係一個附屬品，係一個工具嚟嘅啫。好啦，第四樣咧亦都係好多人去問嘅一樣嘢，點樣去 improve 你嘅英文啊？英文差咧，其實可以做到好多嘢，好似我咁啦，我 DSE英文炒咗，咁但係我一樣咧係可以去北上，一樣係可以同到外國人溝通，一樣係可以睇到英文嘅 newsletter， 一樣係可以大學嘅時候聽書，可能聽得明7至8成嘅起碼，然後亦都呢一年 gap year 亦都有進修，咁進修嘅課程咧係 QF Level 6嘅級別嘅，亦都係全英嘅一個課程嚟，都可以依然係睇到一啲外國嘅美妝博主，佢哋用英文去 sharing 佢哋嘅 product 嘅。冇錯，喺呢個社會咧，你識英文可能條路會順啲，係好重要，但係佢唔係唯一一個你要有嘅能力咯。對嚟做嘢或者係當你入到大學之後，你會發覺溝通技巧、執行能力、同理心、學習能力依然都係好重要。呢啲咧更加值錢，比起你英文好更加值錢。唔好因為英文差啦而覺得你自己做唔到好多嘢。呢個只係社會話俾你知嘅答案，而佢唔係唯一一個答案咯。再加上其實依家有 AI 啦，亦都有電話啦。去到就算我去到日本咧，其實我都可以用 Google Translate 或者係用一啲 app 咧，講完個中文之後咧，咁就會有啲日文字彈出嚟。咁即係一個真正在乎你禮貌嘅人咧，就不受語言嘅局限嘅。即係第5樣都係最重要一樣嘢，就係你嘅人生咧係冇標準答案嘅。放榜係有標準答案，例如你拎5星星7科狀元，咁你可能就好標準地可以去讀神科，或者係可以揀到你自己想揀嘅科，成績未必好，咁就未必揀到你自己想要嘅科。呢個人生係冇。你讀邊間大學，你揀邊份工，你想讀咩科，你幾時結婚，你之後會住邊，冇人可以話到俾你聽。冇一個好標準 standard 嘅答案同你講呢個一定係你要去讀嘅科，呢個一定係你要去行嗰條路，呢個一定係你要去拎嘅工資。有嘅咧只係你嘅選擇，同埋你要點樣去行嗰條路。聽到呢5樣嘢啦，咁希望你會喺呢5件事裡面就覺得其實自己係有一個光明嘅未來，亦都係有好大嘅可造性。你係一個人，咁所以人係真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創造力㗎嘛。咁所以你係值得擁有更好，你條路係好廣闊。最後再重申一次，我係由 DSE 冇5科合格去到大學畢業，然後再做咗3年嘅 full time， 最後就最近係 gap year 咗1年，而 gap year 呢一年咧試咗好多五花八門嘅嘢。咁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留言嘅，咁我都會同大家講下究竟 gap year 係可以做啲咩啊，或者係點解我哪來的勇氣會 gap year 啦，又或者係究竟裸辭同唔裸辭你係要考慮啲乜嘢啦。係啦，咁亦都嚟緊呢幾個月咧，亦都係會去投入翻去全職工作嘅，就係放榜咧只係1日嘅啫。你嘅人生咧仲有好多日，所以你今日或者你當日唔得，唔代表你以後都唔得咯。所以如果你今日都真係咁 touch wood 唔好彩地 touch， 有冇 wood 啊 ？wood 咧，唉死啦冇 wood 啊！紙都係 wood 嚟嘅。係拎翻本英文書好似幾有意義 touch wood 啦，我唔係賣廣告啊 touch wood 啦，真係 DSE 跛咗隻腳嘅。你好迷茫嘅，歡迎留言，我相信會有好多人可以解答到你嘅問題。再唔係就 IG DM 我，再同我傾下偈啦。咁我解答到嘅就盡量解答。想知道更加多關於我由基礎文憑點樣去到大學畢業，或者係出嚟做嘢經歷咗啲乜嘢嘅話咧，咁可以睇翻以前嘅片，雖然已經係都有啲年代感啦。或者你想分享你嘅勵志故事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。我相信呢個世界咧係冇標準答案，但係梗會有同路人去幫到你嘅。我係 Avis， 我哋下條片再見。Tell me